information is urged to contact the British Museum immediately. Hey, hey, where are you headed? You just broke my camera. I'm sorry. So, do you have an idea how long it took to get this camera fixed? I, 唉,

九月十三号星期三晚上嘅呢一个嘅鳄鱼潭啊，各位头先睇嘅呢一条嘅短片系咪觉得好捻毛骨悚然，忽捻突突，又 Q 肉麻又煽情？睇完落嚟之后呢，就即刻就想，唉、哎，老婆你我十十你俾啲咁嘅嘢我叹下，好彩得十零廿秒啫，顶你个肺吓，真系浪费我人生光阴啊！你唔好捻理系嘛，呢条片呢，就喺中国大陆嘅网上边呢，就馴咗出嚟之后呢，竟然有呢成三亿嘅人次啊！ 去睇過呢一條嘅短片，咁你會話啦，喂有啲乜撚嘢咁樣巴閉啊？係咪一因佢兩個係咪會埋牙有愛情動作啊？或者係激烈嘅呢啲嘅環保嘅呢啲嘅啊技術交流啊，令到咁多人都衝上去睇咧？嚇、哎、你唔好理啊！有啲嘢咧喺我同你啊，尤其是鱷魚潭嘅呢啲嘅網友啊、觀眾咧，就係、是、完全咧就係唔感冒嘅。 就一啲嘅啊，煽動民族仇恨啦、啊，係推發嘅呢一個嘅嚇民族主義啊、愛國主義啊，嗱依啲嘅加鹽加醋嘅嘢咧，喺惡魚潭裏邊咁撚聰明啊，又有理智，又識得批判，又有獨立思考嘅朋友咧，點都 work 唔到。所以你有幾可見喺我 M I H K T V 裏邊咧，我谷呢啲咁嘅撚嘢出嚟俾大家去攤攤咧，梗係唔夠會啦，你哋都唔夠受啊嘛，係咪咁樣樣講？ 但系喺中國大陸咧就係好難受啦，咁啊呢個係乜撚嘢嚟嘅咧？咁呢條嘅片咧，原來咧就係啊裏邊你見到嗰個一個好似侏儒咁上下嘅高度嘅著一個漢服嘅一個女仔，同埋一個嘅打拐嘅一個嘅四眼龜，係呢兩條嘅撚嘢，你唔好撚以為佢哋屌你咩平平凡凡戇鳩鳩啊！原來佢喺中國大陸裏面咧就係竟然係網紅嚟嘅。 咁我就唔撚會同佢哋咧就賣廣告啦。咁如果你想知撚到佢乜撚嘢咧，你哋就可以去揾啊 Google 啊一條嘅片就叫做逃出大英博物館嘅呢一個嘅短片。咁啊，呢一條嘅短片咧，原來係一條片咧就有三集嘅。 咁一個嘅 topic 有三集，咁啊，分開幾次啊播放，三分零四分鐘嘅啫。雖然就係好撚短，但係我哋香港嘅朋友仔咧睇完依條咧，唔好話三分幾鐘三十零秒都頂佢老母係唔諗順啊。咁條嘅片咧就令到中國裏面嘅好多嘅小粉龍咧就喊鳩住曬。 咁啊，得一个嘅呢一个我哋有时咧就係啊，创作嘅一啲嘅啊啊短片啊，创作一啲嘅广告啊，当创作一啲嘅唔同嘅文章啊，我為都一下、啊。通常有一个叫做 net consumer takeaway 或者係呢一个嘅 direct consumer response，咁係乜撚嘢咧？就係、是、希望咧，人哋睇完条片之后咧，得出一个嘅情绪或者一个嘅啊啊感觉。 啊！一個感覺睇完呢條嘅逃出大英博物館，係得到啲乜撚嘢呢？原來頭先所講嘅三億嘅呢一個嘅小粉紅啊，睇完呢條片都有一個的共同嘅一個嘅願望，就係、是、歸還我哋中國嘅呢一個嘅文物，英國要歸還中國嘅一個文物。 英國要無償歸還中國嘅依一個文物，咁啊炒捻到就係火熱，咁就喺中國大陸裏面，咧就遍地都響起依一種英國要還翻我哋啲中國嘅一啲嘅嚇無價嘅依啲文物。 你班都係英國佬，全郊部都係賊嚟嘅，搶鳩曬我哋啲嘢啊！將我哋呢啲嘅文物啊、藝術品啊、字畫啊、刺繡啊啊呢啲唔同嘅一啲嘅名家大作啊，搶撚咗去大英博物館。係時候你哋而家嚇代東升西降、啊、你哋英國閪撚個臘肉啊，啲城市啊陸續爆煲啊，對一個嘅破產，咁啊國力就與不如前、啊、你呢啲咁嘅所謂嘅日不落國啊，企都扯唔撚起啊！唔該，你快啲還翻你哋啊！ 呢啲咁嘅我哋嘅中國嘅文物俾翻翻我哋，我哋只諗下會唔會同你計鳩數？咁啊有三億嘅人咧就係喺度咧就睇完呢條片呢呢啊，即係國內裏邊咧好多人咧就會喊撚爆曬啊睇撚到啊中國裏面嘅寶物啊，竟然淪為呢啲嘅番邦萬兒啊呢啲嘅博物館裏面啊俾人哋咁啊去去欣賞啊！ 破撈嘢！我哋中國人嘅國寶點解淪落到喺啲盜賊嘅手上邊？咁又話咧就係啊滿滿嘅呢啲嘅民族認同感啊！睇完呢條片咧就係出撚咗嚟啦。咁啊，亦都咧就係一定要把屬於中國嘅嘢就係還翻翻俾我哋，拎翻翻翻翻嚟。咁同埋咧就係嚇要將呢一個嘅博物館啊，呢一個嘅嚇呢一個英國嘅呢一個嘅強盜啊予以懲罰係嘛？啊英國就係世界第一嘅呢啲嘅海盜係強盜咁撚樣。 個呢片主要咧就係你見到有一個女人嚇，即係著住一個的青綠色嘅一漢服，咁然後喺英國嘅街頭裏面就游荡，就遊嚟浪蕩嘅，當撞到條一條四眼龜，然後就希望呢條嘅四眼龜咧就幫佢咧就係帶翻佢去佢屋企裏邊，因為佢就係走咗好遠嘅地方，離開咗家鄉好撚遠，亦都唔知道點撚樣迷迷糊糊，我唔知點樣樣我要翻到屋企，希望有朝一日咧就可以咧就回到自己嘅家鄉 快快樂樂地咁樣樣去生活，咁啊而呢一個嘅著住綠色嘅衫嘅一個女人咧，就係扇玻璃咧，喺英國大英博物館裏邊咧展出嘅一件嘅展品，咁而呢一個嘅展品咧就叫做中國玉虎啊。 嚇，中國玉湖咁啊！呢、这、一個咧就係大家可能咧就係問啦，哇！喺依一個嘅玉湖誒，究竟係誒乜撚嘢年代啊？係咪年代好久遠啊？啊，夏商周啊，啊大禹曾經過嚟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啊，北沙塘嘅呢一個嘅兜兜啊，啊定係呢一個嘅清乾隆啊？我哋食鼻煙嘅呢一個嘅壺啊！ 啊，各方面嘅嘢，哇，總之緊咧，大英博物館裏邊就係緊係係好撚啊，即係啊啊啊有價值啦、啊，屬於我哋中國人嘅，咁啊點解你啲英國佬要霸撚咗我哋啊？咁啊，大家都議議論紛紛。咁一個玉壺咧，就是、其實個全名咧就叫做《中華前之前》，你好似好撚長啊？點解啲中國啲嘢即係啲文章咧，點解啲文字令到你好撚難搞？《中國前知文博胎》。 玉壺哇！屌你有咩乜撚嘢嚟㗎？錢之文咧就係即係喺嗰啲嘅壺，依個玉壺上面雕刻咗出嚟嘅一啲嘅文文,文花紋嘅呢個圖案。薄胎咧就係、是、講緊到咧佢個幹本思良零點零三咁撚薄嘅呢一種嘅製作呢一個玉壺嘅呢一個嘅技術。咁啊再俾人哋翻查嘅咧，哇！你估下係夏商周啊，定係唐宋元明啊，五代十國啊，五胡亂華啊，定係秦王呢一個嘅項羽嘅《項劉記》嘅呢一個嘅時代啊，定係點撚樣咧？喺 估都估唔到，即係即係俾你再估捻多次，你可能估咗三百年、四百年啊、五百年啊，但係你老味個化西，嗱嘛竟然係二零一一年嘅一件嘅文藝嘅呢一個嘅展品，係當時係由一個叫做蘇州人余挺嘅設計，採用咗一啲嘅技術啦。係、哎、屌你老味係，即係大家成日都話少林長拳啊、少林武學啊，係、哎、我哋中國人嘅呢個武術。唉、哎，一個唔覺意再踢捻埋你個腎囊，踢捻中你嗰陣時話俾你聽。

呢一個嘅莫和莫和俄爾帝國莫係呢一個莫莫大墓個莫係嘛俄係俄底個俄兒係兒童個兒莫俄爾帝國嘅呢一個嘅技術咁啊呢一件呢，就原來就唔係古物，亦都唔係文物，原來只是一件一件嘅藝術品咁啊。然後咧呢條嘅呢撚樣咧就搞唔撚清楚，就以為嗰件係文物，咁啊然後只不過係一件嘅藝術品，一件嘅展品，然後咧就拎緊咗出嚟咧就係、是、大做文章。 唉，真係我建議你哋中國人要作嘢屌柒人嘅時候，好似你睇下《鱷魚潭》咁啊，做多啲資料搜集啊，屌人哋哼哼有聲，啊句句入肉，棒棒英軍係嘛？要屌到人哋，屌你老母冇捻得翻轉頭先得㗎？你而家要呢一個乜撚嘢話？中華前之民薄胎玉虎係嘛？要歸還又話即係攞呢件嘢嚟做文章，令到三億人間都都哭啦！ 好嘛，黑头发、黑眼镜、黄皮肤的人，啊，看见一件事情，啊就觉得呢、这个气粉难填，系嘛，即系黑粉填膺，系嘛，中国人一定要将我哋失去嘅嘢，我唔系话俾人哋我威，而系我唔见捻咗嘅嘢，凭我哋嘅双手要攞翻翻嚟。咁捻样,的样，哇，全个西国家好似屌你咩，个个都义和团上身，要收讨呢一个嘅英国，系嘛？咁啊，你竟然揾件唔捻系历史文物，而系竟然系十鸠几年货仔。 嘅呢一個嘅藝術展品，一個唔撚過啲，我哋 MIHK 嘅壽命都屌你老味長撚過佢，係嘛？而攞件咁嘅嘢出嚟咧，就係做文章。咁啊，所以咧，即係呢一個嘅民族，係嘛？

啊，可以去到三億人次啊，或者係尋找佢哋去喺度近十億啊，即係呢啲嘅誒誒誒嘅嘅次數啊，咁樣係人都走去揾咧，咁啊無他嘅，咁啊中國裏邊啊最撚緊要一樣嘢嚇，你自己去奮鬥啊，去自己要搏命啊，咁啊當然亦都有機會咧就可以咧就出人頭地嘅，但係得到黨嘅加持同埋黨嘅呢一個嘅支援同埋、呃、黨嘅呢一個嘅提惠，你梗係快人一步就理想達到啦。 人民日報啊！呢啲嘅中央誒電視台啊，啊依一、这個央視新聞啊，不停喺度咧就係吹噓呢一條片係去廣播、去報導、去 mention，甚至冇啊專題探訪啊揾埋呢兩件嘅所謂嘅網紅啊，四眼龜同埋呢一個嘅朱元妹係嘛去訪問，咁啊好快就不經而走，就全國中國啊都啊嚇啊知道有件咁嘅事啦。

乜撚嘢 t e l e g r a p h 啊，Independent 啦，啊或者乜撚嘢報啊，嗰啲嘢報道咧、啊，全唔撚報咧，都去啊拎出嚟咧，就去訪問啊，或者係去了解下究竟發生啲乜撚嘢事啊，所以連海外啊都有人咧就係、是、知道有件咁嘅新聞咧就係、是、出撚咗嚟。 咁啊！大家如果心水清嘅咧，就系知都知道啦。呢啲唔系一朝一夕嘅事啦。中国共产党最捻中意咧，就系屌你老母写剧本，所有嘅嘢就係按據佢嘅寫嘅剧本咧嚟去发生。你睇我哋香港，你就知捻到噶啦，系嘛？屌你老味系样样嘢都系一个主旋律，有一个个论调，然后所有嘅嘢都系跟捻住嗰樣嘢去铺排去发生，然后咧就係得捻出一个嘅佢哋想见捻到嘅呢一个嘅结果。咁啊，但系当然啊，无论你出嘢发生嘅过程順唔捻。 顺利系嘛出嚟，但唔捻达到嗰个结果，佢话系就系噶啦。出边嗰啲嘅旁枝杂叶啊，嘈吵声音啊，佢就全部扫鸠晒佢。咁你令到你觉得啊，即系有件咁嘅事情会发生。当你喺一个嘅地区里边啊，净系得一把嘅声音，冇人猜疑，冇人去覆桌，冇人去屌你老母，叉捻住佢嘅时候，你就算有老咁捻英明嘅头脑啊，身喺咁嘅地方里边啊，你有时不禁都会怀疑啊。 究竟你所諗嘅嘢同佢有相反方向，係咪你错，而唔係佢错咧？佢就绝对冇错，而令你信諗咗佢所講嘅嘢咧？ 中國共產黨嘅宣傳就係咁撚厲害，但係啱啱撞正班屌你老味智商低、賓州短、春代大頭腦簡單又 n a i v sometimes too simple 嘅呢啲嘅民族，冇教養、冇學養、唔識獨立思考、唔識分析、唔識批判嘅睇撚完呢啲嘅咩咪一撚面倒就屌柒大英博物館，咪屌你老味閪，仲夠晒。喺呢啲嘅屌你老味嘅天羅地網嘅呢鋪天蓋地嘅呢一種嘅宣傳伎倆啦。 喺呢個八月底嘅時候，英國嘅外相祁湛明就去諗咗呢個、啊、中國進行呢個國事訪問，啊睇下你班中國共產黨啲撚樣搞緊殘你嘅中國味。咁而去到嘅時間裏面，咧，就啱啱有個啱得咁巧，就爆緊咗一單嘅醜聞出嚟，就係、是、大英博物館裏面，竟然有近二千件嘅文物不翼而飛，俾人監守自盜賣鳩咗出去。 咁而喺呢一個嘅 moment 裏邊咧，胡石俊啊，係嘛，即係一啲嘅其他嘅一啲嘅黨媒啊，呢啲嘅大阿爸、啊、就屌你咩法輪行呢一個嘅推普啦，就不停就講，哇！中國嚇、啊、即係有好撚多嘅文物都喺呢一個大英博物館裏邊嘅喎，咁、嗯、啊而家英國大嚇、啊、大英博物館竟然監守自盜做埋啲咁嘅撚嘢出嚟，不禁令我哋咧就係、是、想起我哋昔日俾英國人盜取咗嘅嘢，而家去咗大英博物館係嘛，即係幾時會歸還啊？ 原本應該評論大英博物館點解有人監守自盜，佢個 discipline 啊，同埋個 principle 啊，點解可以令到啲撚樣有依一個嘅漏洞走撚咗啲嘢出去，係咪偷翻翻嚟嘅嘢太撚多啊，文物太撚多啊，定係點撚樣？點解會漏撚咗出去而既唔知？你唔係喺依一樣嘅評論，反而就借題發揮。 將佢賴翻翻乜撚嘢？亞片戰爭啊，八國聯軍啊，英法戰爭啊，屌你老尾喺上海租界啊，啊搶鳩晒你哋中國啲嘢，走撚咗去呢一個嘅英國嘅土壤上面 c a 鬧嘢係嘛？咁而喺呢一方面裏邊咧，就煽動一啲嘅民族嘅一啲嘅不滿啊，民族啊、屌你老尾嘅冚家產嘅情緒啊，愛國嘅主義啊嘅依一個嘅灌輸啊，如此類推嚇、啊，令到一啲嘅操動嘅一啲個民族嚇咁啊，全部咧就係、是、啊要聲討大英博物館咁啊，即係當然啦，即係。即 依一个时期，啊英国同埋依一个嘅中国正处于一个嘅非常之嚇尷尬同埋依一个嘅冰点。 以前習近平過嚟呢一個嘅英國，又要乞求有英女王俾佢坐馬車，又要阿金梅倫啊，即係或者阿 Cameroon 啊呢一個嘅撚樣又要怕，即係開套空頭支票，又俾幾撚多嘅億佢嘅生意佢。咁啊當時嘅英國就即係同埋呢一個嘅中國就似乎關係幾好。但係自從你習近平人衰閪臭冇朋友，做嘢道行力師係嘛？大家踢穿你真面目。再喺二零一九年我哋香港壯闊波瀾嘅社會運動係嘛？嚇，雖然我哋香港人呢場 暫時係而家落後咗，係咩？即係衰冷咗，係嘛？

好啦，講翻呢一單嘅呢一個嘅事件，係咪呢班嘅戇鳩網紅就即係落做嘢唔諗讀書求撚奇係嘛？揾件咁嘅文藝嘅呢一個嘅展品就當係歷史文物咧，就拎出嚟聲討。好啦，咁啊，大家都不停會去問啦。咁、嗯、啊，英國裏邊啊，其實嚇即係有大英博物館係嘛，即係、就是、保護呢啲嘅文物。啱與錯咧，淨喺人哋嘅國家裏邊有好多都係喺人哋嘅地方嚟喎。啱與錯咧，我去撚咗大英博物館，我覺得。 冇諗得定喺今個暑假裏邊，我去過依一個大英博物館，我覺得呢啲文物應該去嚟大英博物館裏邊。No doubt about it，係嘛？一百個 percent 舉腳贊成，五體投地，全部拜服。多謝英國人，多謝大英博物館。冇英國人嘅屌你老味，閪，對文物嘅依一個嘅堅持，係對歷史嘅依一個嘅執着，係嘛？為住人類嘅依一個嘅福祉，留翻一啲人類文化嘅瑰寶俾全世界廣大嘅人種，大家都可以咧就係欣賞到。